你係結唔到婚嘅人，你就結唔到婚，有定嘅可能佢。我都想做李嘉誠啊，我做唔做到咧？我都想做馬雲啦，叱咤風雲啦，係嘛？我得唔得？我嘅位置就係算命佬，我咪緊守我崗位咯，我做好佢咯，行行出狀元啦嘛。你擺爛都冇用噶，你乞衣啲命點啊？你佢擺爛啊，佢都要乞食噶，佢就係要做呢個角色啊！你明白未啊？冇得取代㗎，即係等於啲指紋咁，你嘅指紋同我指紋唔一樣嘅，我冇可能係取代你嘅指紋，唔係唔可以改。了凡四訓啊嗰啲咁，就係要叫你點樣好好做嘅，你準備好，唔好到咧突然之間嘅時候，你咧亂晒手腳都唔知點去應付，你先要收身，你點樣去大量同埋睇得開？有啲人係耿耿於懷㗎嘛，好多嘢，咁你點樣去避咧？避無可避啊，因為你係已經一定要得到嗰件嘢嘅時候就好危險。有嘅時候，我放棄，喂，我就一狠聲啊，一生氣啊，我蝕咗啲，算數，我唔理，我走人，嗰度過啊嘛。如果唔係你翻啦，佢話尋根問底咁，一定要問出個所以然。所以有啲嘢叫難得糊塗裝糊塗，都係屬改命嘅一種啊嘛。但係有好多人好難做得到，100個人有20個人做得到啊，已經我拍手掌。